作為 sneakerhead 咧，點都會俾 Air Jordan 吸引到嘅。2018年嘅時候 ，Levi's 咧就同 Jordan Brand 推出咗 Air Jordan 4啊，但係隔咗咁多年咧，都冇等到佢最新推出嘅款式。今年2026年終於推出另外一款 Air Jordan 3啦。呢款點解吸引我會入手呢？同埋其實咁多年嚟推出過嘅 Levi's Crossover Air Jordan， 邊款而家嘅價值係最高呢？不如今日睇下。如果想支持下我，介紹更多鞋款衫褲褲俾大家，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我哋陸續揾緊合作單位，提供會員專屬折扣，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添。Yo， 大家好啊，我係自拍豪啊，又嚟講鞋啦。冇錯，今日係講 Nike， 好耐冇講過 Nike 啦。對上一次講 Nike 應該係嗰款 Phenomena， 係啦，嗰款 Loafer 款式嘅波鞋成皮鞋，冇錯啊。咁我最近都比較少講一啲純波鞋嘅款式啦。今年咧入手咗呢一款，係啦。Levi's Crossover Jordan Brand 嘅 Air Jordan 3啊，作為一個 sneakerhead， 尤其是我第一對自己俾錢儲錢買嘅波鞋就係 Air Jordan 嘅話咧，點都會俾 Air Jordan 吸引到嘅。隔一陣咧，你又會想睇下有冇啲新款想買下，有冇啲咩特別版啊，或者 OG 配色啦。喺2018年嘅時候咧，我冇入手到嗰款 Air Jordan 4啊。首先非常之難買，咁啊等咗好多年。去到今年好似8年啦，已經終於又見到 Levi's Crossover Air Jordan 啦。今次呢個款式咧，仲要係一個比較經典 Air Jordan 3。我自己咧買 Air Jordan 嚟講咧，唔計 Jordan 11啦，最多咧就應該係 Air Jordan 3啦。我本身咧非常之喜歡佢呢一個裂紋啊，係啦，非常之正。咁啊，佢今次都保留翻啦，咁我就俾佢吸引到，而且咧我都幾中意 Levi's 啦，本身都成日着牛仔嘢啊，所以今次咧就買咗呢一款啦。但係咧，我再回顧翻以往合作咗幾次啦 ，Levi's 同呢一個 Air Jordan， 咁啊邊一款咧係最貴嘅咧？而家睇下啦。嗱，呢兩個 brand 都唔使我多介紹㗎 ，Levi's 當然係牛仔界嘅一哥啦 ，Jordan Brand 亦都係啦，波鞋界我咁都係一哥㗎啦，即係 Nike 啦嚇。當然啦，你而家好多其他運動品牌推出嘅款式都非常之流行啊，但係講緊如果玩呢個球鞋文化，真係 Nike 開始令到大家比較注意多啲啦。嗱，咁多年嚟佢合作過幾多次呢？你好似感覺好似合作過好多次嘅喎，原來唔係喎。其實連埋今年2026年咧，只係 total 合作過3次嘅啫。第一次咧就喺2008年嘅時候 ，Levi's 就第一次同 Air Jordan 合作，嗰時咧係推出咗 Air Jordan 1，咁嗰款咧係有好多紅色喺上面嘅，亦都有啲牛仔布啦。坦白講，我覺得個配色啊，個設計上咧唔係太過靚嘅。但係當年咧推出嘅時候咧，都唔係一個叫全球性嘅一個發售啦，只係咧有幾間限定嘅 Levi's 嘅鋪頭啦，同埋幾間專賣 Air Jordan 嘅鋪頭咧係有得賣嘅啫。咁喺當年，如果你真係可能作為香港人啦，你想買嘅時候咧，都唔係咁容易嘅。所以咧，因為佢非常之限量啊，去到而家今時今日咧，佢個炒價咧都非常之高啊，都幾有收藏價值。但係咧，亦都唔係最高嗰對。2018年咧，相隔10年之後咧 ，Levi's 同 Air Jordan 再推出，不過今次咧就係推出 Air Jordan 4啦。Air Jordan 4咧都非常之經典啊，即係作為 Jordan 迷嘅話咧，應該都知㗎啦。咁啊，我自己都幾中意 Air Jordan 4嘅，但係當時咧我去排隊咧都係買唔到啦，咁啊冇食炒價啦。推出咗3個顏色，牛仔布嘅藍色啦、黑色牛仔布啦，同埋好似有一款係淺色嘅牛仔布嘅。當時咧最想入手咧就係黑色，其次咧就係藍色嘅。咁啊入唔到啦，得個睇字啦。咁啊諗住睇下佢嘅炒價會唔會回落之後再入手啦。咁當然係冇發生到啦。去到2026年今年咧，應該 Levi's 同 Air Jordan 合作咁耐，最貴最高價錢嘅炒價就係黑色嗰款，係啦，叫 Black Denim 啦。嗰款咧 Air Jordan 4係靚仔嘅，而且咧當時發售嘅數量都非常少啊，所以咧都唔係咁容易買到啊，幾千蚊啦而家。
咁如果有啲 hot size 咧係炒到過萬蚊，咁啊你問我覺得值唔值？你中意嘅咪值咯。咁當然我亦都唔會用1萬蚊走去買一對 Air Jordan 啦，太誇張啦。咁所以咧，今年見到佢再推出 Air Jordan 3，唔好理啦，買到就買咗先啦。最初咧我諗住喺 Levi's 度買嘅，咁啊我冇去排隊啦，太懶啦。見到 Levi's 嘅官網咧都好快賣晒啊。咁其後喺 Nike 嘅官網咧，我就見到咧藍色係仲有我嘅 size， 黑色仲有少少貨嘅，但係咧就已經冇咗我嘅 US9 啦。咁最後咧我就揀咗呢對藍色嘅版本，呢對藍色嘅版本咧都係靚嘅。咁啊當然啦，佢除咗呢個藍色同埋黑色嗰對之外咧，今年咧亦都有推出另外一款米白色嘅。咁嗰款咧係好似中國地區限定，因為係馬年嘅，好似仲有啲字眼係關於咩 Years of the Horse 咁之類咁啦。嗰款我就普通，因為我覺得嗰款米白色再加啲馬毛，好似有啲奇怪咁樣樣。咁啊，最後入咗呢一款，靚。嗱 Nike 嘅 crossover 咧，開心嘅地方就係佢個鞋盒咧都係有特別製造過嘅。有好多品牌推出嘅一啲 crossover 咧，個鞋盒都 hea 地嘅，用翻原本普通版嘅鞋盒就算嘅啦。咁 Nike 咧好多時都會推出一個聯成版嘅鞋盒。咁你見到鞋蓋咧就係冇 pattern 嘅，底蓋咧就係有一個裂紋嘅 pattern 啦。咁啊，今次咧轉咗呢個藍色，係啦，深藍色就當然係襯翻牛仔布嘅顏色啦，冇講錯，係啦。咁上面亦都有 Air Jordan 嘅 Jumpman logo 啦，亦都有 Levi's 嘅 logo 啦，咁紅色嘅。咁啊，睇下入邊啦。嘿，嗱，今次咧入邊有張襯紙，上面咧就係印住係啦 Levi's 喺2012年嘅一個 label 啦。咁啊，上面寫住 This is pair of Levi's， 冇錯。當然啦，係講緊一條牛仔褲啦。咁啊，我覺得 pair 咧都可以食翻今次係講一對鞋嘅意思，都幾有趣喎。呢張嘢咧都算有誠意㗎啦，幾靚仔，唔錯。起碼唔係一張白色嘅襯紙啦，唔錯。好啦，入邊就當然有呢一款 Air Jordan 3啦。睇下呢款鞋啦。嗱，今次我揀咗呢個深藍色。冇錯，嗱，其實咧我之前有見過咧 IG 有啲 custom made 嘅朋友咧，就將一對 Air Jordan 3咧變成一個洗水版，仲會有爆邊嘅牛仔布啊！咁啊，嗰款其實幾靚。點解 Nike 同 Levi's 唔推出嗰款咧？不過我估係因為嗰個要求太高，同埋咧嗰個成本應該太高啦都，所以咧就未必會推出。咁啊，推出翻呢個冇洗水嘅版本。但係咧都幾方便配襯嘅，因為嗰個牛仔布如果有洗水嘅牛仔布咧，配襯上係比較難啲。呢啲深色嘅鞋款咧係比較容易啲配襯。咁我自己都冇所謂，都幾好啊。好啦，咁呢款鞋咧同平時 Air Jordan 3有咩唔同咧？今次咧值得留意嘅地方咧就係用咗係啦舊版 pat pat， 冇錯係啦舊版 pat pat 就係 Nike 嘅 logo 係啦 Nike Air 就唔係 Jumpman 啦。你見到而家有啲新推出嘅 retro 咧，都會係用 Jumpman logo 嘅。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呢種 old school 味道啲嘅舊 pat pat 啦。咁啊，今次好開心係用咗呢一隻嘅。咁另外咧就保留翻呢一個黑色嘅裂紋啊。咁啊，我覺得咧，如果好似 Jordan 4嗰種咧，成對鞋都用咗牛仔布，缺少咗咧一個本身 Air Jordan 原有嘅元素咧，就好似唔係幾靚。我自己中意佢保留咗呢個裂紋。鞋踭有，鞋頭呢個部分都有，咁啊成對鞋咧就運用咗呢一個深藍色嘅牛仔布，另外黑色嗰款就係黑色啦。咁呢個牛仔布咧就係完全冇洗水噶啦，咁就係用翻一個深藍色噶啦。我自己覺得呢個深藍色配翻呢一個黑色嘅裂紋咧係幾靚嘅，同埋整體咧佢就算呢個中底嘅部分啦都係用黑色啦，鞋底啦都係黑色啦。咁其實咧呢個配合係幾靚仔嘅。
咁但係咧佢亦都有少少紅色嘅點綴，就可以呼應翻咧 Levi's 呢一個 label 係啦，係咪摸住？係啦，呢度係啦。咁啊見到嗱 Jumpman logo 係紅色啦，鞋底都係啦，貫徹始終 Air Jordan 好多時候都係紅色啦，芝加哥嘅顏色呢度都幾靚，呢個鞋底嘅配色非常之唔錯，好 classic。講翻呢一個 Levi's 嘅 label 啦，今次值得留意嘅話咧，就係咧佢用咗 Big E 嘅 logo 啊，係啦。如果大家咧有研究 Levi's 嘅，都大概會知道咧，用 Big E 咧通常就係一啲比較高端啲，係啦，高級少少嘅一啲款式啦。最經常見到咧就會 LVC 嘅系列啦，亦都會有可能喺啲日本嘅系列啦，都會用到 Big E 呢一個 logo 嘅。咁啊，今次咧喺呢個鞋款上邊都用咗 Big E， 咁啊都係一個算少見嘅一個合作嘅一個細節。不過今次咧啲 QC 啊真係麻麻地啦。嗱，呢對鞋咧本身咧嗱牛仔布其實冇乜問題嘅，車線咧都還好，膠水跡咧其實還好。但我最唔滿意嘅地方就係呢度啦，見唔見到一個白色嘅位置上面寫住2字啊？唔知係鉛筆定係銀色筆啦？點解會咁嘅咧？最正咧就係另外一邊咧有個3字喎，頂佢個肺。點啊 ？Jordan 啊，23號啊，但係調轉咗，而家32號喎，喂，點啊？咁樣可唔可以好啲啊？啲 QC？可唔可以用擦膠擦走佢咧？唉 ，Nike 成日都係咁。好薄薄嘅鞋墊係啦，因為最近開箱好多嗰啲波鞋咧，尤其是一啲機能啲嘅波鞋咧，鞋墊係比較厚啲。而 back to 翻 Air Jordan 咧，咁鞋墊咧就比較薄弱少少啦。咁啊，普通鞋墊啦，咁但係咧上面就印咗一個紅色嘅 pattern 啊。上邊咩嚟嘅咧？係啦，就係對應翻頭先咧嗰張襯紙上邊一個 Levi's 2012年嘅 label 啊，咁啊都靚仔嘅，係啦，叫特別啲啦，就唔係就咁普通一個得 Jumpman logo 嘅一個鞋墊，係啦。好，嗱，今次咧除咗呢一個黑色嘅鞋帶之外咧，另外仲有 Nike 最興嘅啦，會送多幾隻鞋帶俾你嘅。咁啊，有紅色啦，亦都有呢個米白色啦。我自己覺得咧，就黑色就靚仔啲啦，因為可以襯翻咧鞋面比較深色啲嘅通啊，感覺比較低調啲。近年咧都中意啲比較低調啲嘅波鞋，就唔係好中意啲太誇張嘅配色。如果佢跟翻嚟嘅時候咧，係一個可以同鞋面咧配合翻嘅一個鞋帶咧，我都會用翻呢一隻嘅。以前我就會將可能一隻係黑色啦，另外一隻可能係紅色啦，咁有個 contrast。但係而家我應該都唔會換上去噶啦，尤其是呢個紅色啊，呢個感覺太浮誇啦。好啦，除咗兩個鞋帶之外咧，當然亦都有一個牌啦。咁今次咧都係沿用翻咧 Air Jordan 平時有一個膠牌嘅吊牌啦，但係上邊咧就攝咗一張紙啊，係啦，就係 Levi's 嘅聯名，都冇乜用噶啦，你都唔會吊喺對鞋度噶啦。有啲朋友中意收藏啦，或者會扣喺啲袋啊、背囊度當一個裝飾，都非常之唔錯，係啦，正。呢對鞋咧，我本身就諗住我嚟收藏嘅啫，即係未必會着嘅。但係咧，好多朋友都留言講話，如果你拍開箱片咧，你唔試着下咧，就不如唔好拍啦。咁開啦。好啦，試下呢一對 Levi's Crossover Air Jordan 3先。嗱，呢一款鞋咧點樣配襯咧？會好多人覺得咧，呢啲咁樣嘅 old school sneakerhead 先會買嘅 Air Jordan 咧，係咪好難配襯而家嘅衫嘅咧？我自己覺得其實又冇乜衝突㗎。咁當然啦，你玩 Air Jordan 好多人都係會着一啲比較窄身啲嘅牛仔褲啊，或者一啲褲款啦。以前好興着 jogger pants 啊。原因為你買一對咁靚嘅鞋咧，當然係想唔好遮住佢，show 翻多啲出嚟啊！咁但係你而家唔係咁興嗰啲褲嘅時候咧，咁啊譬如好似着闊褲啊，又得唔得咧？其實係可以嘅，冇咩話唔得嘅。好似我今日咧着咗一條咧都幾闊嘅一個香港品牌啦，叫 Annis， 咁啊都可以配襯翻呢對鞋嘅。雖然咧佢遮咗鞋嘅好多部分啦，但係當然鞋頭
牛仔布嘅部分咧都可以露翻出嚟。咁如果你本身都係中意呢類型嘅 item 嘅話咧，其實咁樣配襯係冇問題嘅。加上咧 Air Jordan 3咧都算係一款咧比較大嚿啲嘅一個設計，所以咧配合呢啲比較闊啲嘅褲咧，其實嗰個平衡咧都非常之唔錯。唔一定要着翻啲 jogger 啊，一啲咁或者 roll 腳啊，令到對鞋見得翻出嚟啦。咁當然嗰個都係一個風格啦，都可以咁樣着嘅。但係我會咁樣配襯，亦都係可以嘅。咁今次咧專登揀翻一件藍色嘅毛巾質地嘅恤衫啦，係嚟自 Grams 28 Crossover MV Augusta 係啊嘅一個聯乘係啊嘅一件恤衫，短袖嘅。咁啊藍色當然係呼應翻藍色嘅牛仔布啦。上身呢一件咧都係同系列嘅，都係 Grams 28嘅呢件係啦 Biker 嘅外套，咁啊一個深紅色，當然亦都係呼應翻少少 Levi's 嗰個 tag 嘅一個細節啦 ，Jumpman logo 嘅紅色啦，鞋底嘅紅色啦，係咪？咁啊可以呼應翻少少顏色啦，咁啊可以咁樣配襯都冇問題嘅。當然都係藍色帽襯翻成個通，咁啊搞掂㗎啦。所以呢對鞋咧 Air Jordan 3啦，應該簡單嚟講。可以配襯嘅嘢都非常之多，不限於要着短褲啊、窄褲嗰啲咁樣樣，着翻一啲而家比較流行嘅褲款咧，亦都係可以嘅。好啦，呢一對 Levi's Crossover Air Jordan 3好唔好着咧？當然佢係同普通版嘅 Air Jordan 3係感覺一樣嘅。咁如果大家有着過都知㗎啦。Air Jordan 系列啦，我覺得3算係唔錯㗎啦。咁你唔好同嗰啲而家比較新啲嘅設計一啲高科技嘅籃球鞋去相比。咁但係啲 old school 鞋款嚟講咧，都幾唔錯啦。尤其是因為佢側邊呢個係啦高筒嘅位置係比較多呢個 cushion 嘅，咁所以咧包腳感幾好，幾舒服，幾貼腳。係啦，咁鞋底咧佢有呢個 Air Max 系統啦，係啦，咁啊但係踩落去咧。當然冇而家嗰啲高科技鞋咁舒服㗎啦，但係咧都相當唔錯。咁你當係一個款去着，其實咧 so far 都唔會太大問題嘅，感覺都非常之 good fit。哇！我都好耐冇着過 Air Jordan， 黐線，係反而會着 Air Jordan 11咯。咁但係呢種 Air Jordan 3比較 old school 啲嘅款式咧就少着啲啦，都係靚嘅，唔錯嘅，係 QC 麻麻咯。好啦，呢一對 Air Jordan 3 Crossover Levi's 要買咩 size 咧？都唔使我多講啦。其實如果着開 Air Jordan 嘅話咧，都知道啦。其實基本上原碼係 OK 嘅。咁我今次咧都係買翻 US9。我平時着 Nike 着其他波鞋，大部分都 US9。咁啊着翻自己嘅碼係 OK 嘅。咁啊，除非你本身都係比較肥腳啦嚇，咁啊所以就可以買大半號啦。但我覺得機會都唔大嘅，原碼 OK 噶啦。好耐冇開箱過 Nike 啦，正波鞋嘅味。好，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就記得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嚟緊陸續會有合作單位同我哋合作，提供會員折扣俾大家。仲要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今日隔離個小鈴鐺啊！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呢度係 PayMe，嗰度有 Super Fans，自己搞佢啦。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今日自拍號啊，係講呢一款 Levi's Crossover Jordan Brand 嘅 Air Jordan 3牛仔版。好，係咁先，下次見啦，拜。